我哋今日咧就會挑戰一個騎行嘅，即係踩單車。我哋就會用呢架單車，呢架單車踩即係嗰條叫跨灣大橋跨海嘅路段。哦，嗰邊跨海嘅路段，係啊，即係由呢度嘟跨到去嗰邊，嗰邊咩嚟㗎？嗰邊就係康城啦。哦，康城。咁另外跨灣大橋另一端呢邊咧？呢邊咧就係有一條嘅東區海底隧道。哦，咁另外一條咧？另外一條油塘啊，好似係嘛？係啊，好似係有。跟住另外有條路咧，就嘟去到翻去呢度嘅將軍澳市中心係咪？啊，我哋就住喺嗰邊㗎。住喺嗰頭啦，係啦。嗰頭係將軍澳啊嘛。係啦，所以我哋成日喺將軍澳開始，你見我哋嘅見車就上都係將軍澳廣場開始。係咯。咁你準備好接受呢個挑戰未啊？係啊，同埋咧，我哋要計時喎。我計埋時啊！係啊，梗係啦，睇下由呢度去到跨海路段要幾耐啊？我估都要10幾20分鐘喎。係用呢。好啦，就試下啦。OK。就試下。準備好未啊？準備好啦。好，3、2、1，Go！係咪沿住嗰條路？係咪一直都係單車徑嚟㗎？係啊。哇！我喺度跑喎。係啊，咁啊。呢個算唔算係50個訂閱嘅其中一個挑戰？我唔知你而家真係要幾多時間咧？我都唔知啊。咁我咪一路影住你啊！可以啊。咁都舒服嘅。係啊，舒服，因為條橋幾靚。你可以行到呢條。今日天氣都可以，係熱啲。係熱嘅，中午係熱嘅。但我冇開冷氣。哇！即係好環保啦，係嘛？真係啦，我開咗空調哇！你啲裝備都幾好喎，有護踭、護膝，乜都護晒喎。有護膝。呢啲係以前嘅，但係而家睇下點，即係仲用得到。以前用唔着，而家就用得着，係嘛？喺以前我再細啲嗰陣時咧，就覺得比較大。即係以前啊，唔會踩單車得上大橋啦，係啊，唔會。而家就可以咯，係嘛？而家大個咗啦，就有能力可以踩過去。呢啲都應該30幾度。喂，呢條橋仲有咩特別啊？我想知道。嗰度有支靚。係咪會燈？好似聽聞有燈喎。係啊係啊，我哋上次有一日咧，我哋食完晚飯嗰陣時咧，就想去一個康城叫海堤灣嘅。海堤灣你都講埋。行咧去睇下海堤灣係點啊，因為夠啦，唔使講咁詳盡嘅。係啊，佢哋都要去嗰邊應該海堤灣。係啊。原來嗰邊都仲有條細嘅橋㗎。係啊。點俾大家睇？呢條細嘅橋咧就冇乜特別。喂，要繼續行啊，要繼續行啊，計緊時啊，計緊時啊。係啊，計緊時啊，所以唔知呢條橋會唔會好長？大橋就靚啲啦。係啊，大橋因為上次我哋有個蝴蝶結啦。揸車嘅，係啊，蝴蝶結嘅。上次揸車過嚟幾靚啊！好多人踩單車啊，我都要小心啲啊！我喺你後邊啊。你小心啊！係啊。大橋好好在左邊係行人路，右邊係單車路。你行路上嚟散步又得，踩單車上嚟又得。行人路係隔離啊嘛。唔知要踩幾耐咧？你用咗3分半鐘啊？3分半鐘咋？係啊，行啊！有好多未行啊，行得同步。呢個跨灣大橋真係幾線行車喎！嗱，行人加行車啊，最左邊嘅
呢度就係行人路，呢度單車路，隔離呢邊咧就係俾車行嘅。呢個大橋好似係新㗎。新咗幾年，2年啦，2年到啦，我諗。係啊，因為我記得有一次咧，又係我哋去一個叫唔知叫咩啊，跟住咧就出嚟行下海旁啦。但方便咗好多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係啊係啊。如果唔係呢條大橋，你翻學我都唔知點翻啊！係啊，即係我哋上次食完飯咧，就見到呢條橋仲有3個鐘我開啊！即係我1點去到，即係我幾年前嗰陣時買成4點就開啦，呢個大橋，即係唔知幾多號4點就正式開幕。開幕嗰日你都記得啊？係我有一次同婆婆去唔知邊度。哦，咁好記性。呢個大橋真係，我都發覺有多嚿嘢咁。就嚟5分鐘啦，你行咗1半到啦。1半咁大。係啊，比我想象中快喎。係啊。我諗住你都行10幾20分鐘，可能有機會10分鐘行解到咯。而家5分鐘啊。係啊，你加油啊！呢條大橋我咪冇踩過。你哋第一次咯，所以咪就係對你嚟講係挑戰咯。係小挑戰咯。小挑戰啦，又唔係好難嘅。我哋而家會做多啲行路挑戰。即係解釋一下，頭一段就係一個斜路，長命斜都幾遠嘅，但係跟住咧就斜路落，咁就好輕鬆啦。同埋你哋知唔知點解我哋咧？唔係，即係我哋咧。點解會做？而家點解會做咁多其他嘅挑戰咧？因為我上次去夜晚啦，得翻50度，所以要望多啲遠嘅。我哋夜晚得翻50度遠視。係啊係啊，即係要望多啲遠。要望多啲室外自然嘅光線充足嘅風景。係啊，所以咧我哋咧就會減慢你近視嘅速度係咪啊？所以我哋而家咧就會做好多行路或者騎行挑戰。好啊，咁你加油啊！上次我哋將佢行去康城，好似冇拍到。拍咗啊！入咗 YouTube 咩？冇上 YouTube 拍咗。就係大有拍嘅，因為上次真係太短啦條。上次太倉促，冇乜準備，又多蚊咬。係咯，即係幾隻蚊一齊咬，跟住搽咗啲油啦。係啊。所以今日醒啊，即係3點到好啲。通常將軍澳咧，傍晚臨天黑5點定6點咧，係咬晒㗎。我試過。係最多蚊嘅。我試過咧，我又係試過咧，有一次翻喺屋企食完晚餐咧，又係就去咗康城，就係唔知嗰個公園啊，就去嗰度做下運動啊。係，哦係啊。跟住俾人咬咗10幾粒啊！幾粒啊！係啊。仲要腫晒啊隻腳，即刻識驚啊！即刻係嘛？上次我哋都係行過嚟，將嗰個行咗康城嗰次，冇咬得咁多。呢個挑戰都幾好喎，我覺得。踩呢條路係好舒服嘅。呢個挑戰咧，可以一路挑戰一路傾下閒偈。係咯。係嘛？我哋傾下偈咧，已經眨眼已經7分幾啦。嗱，準備咧進入前邊進入咧呢條咧叫做開始落斜嘅喎。需要慢行。開始落斜，你好輕鬆喎應該。係啊，因為我唔使踩。我都輕鬆啊，我唔使行得咁辛苦喎。因為我嗰度通常都唔會有啲咁快。解釋下路牌啊，不如。好啊好啊好啊。小知識，藍色呢個路牌，左邊係咩字？左邊係咩啊？左邊行人，右邊係騎行啊！你咁特別呢個名？右邊係踩單車。跟住呢邊咧有盞燈嘅，紅色圈80。即係限速80啊！限速80，冇錯啦。時速限制。呢度開80。喂，呢度夜晚開咗燈咧，好似啲燈係會轉色嘅喎。係啊，我上次又紅又藍又綠又紫啊，好多轉色。
色㗎喎。我哋上次好似係紅色定係紫色啊？不過成日轉㗎，係佢成日不停轉㗎。幾多分鐘會轉一次隻 game？我諗我又冇特登數喎。咁你諗？你上網查下咯，查完跟住 YouTube 講翻俾啲觀眾朋友知睇。啊嚇。即係如果有任何建議咧，記住 comment 做嗰啲其他嘅。或者你見車路上都係 comment 啊，都好多啊親戚同我講，好想同我做呢個挑戰。我好想同你做呢個挑戰，咁你接唔接受呢個挑戰啊？我接受非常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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之感多。哦，即係有5個非常。我哋喺講埋英雄喎，嗰個係人好多外國人嘅其實，而家將軍澳咧乜嘢人都有㗎。你知唔知點解啊？係啊，法國，法國學校啊嘛。因為有間法國國際學校。我哋頭先有經過，不過你哋應該係影唔到嘅，因為咧係拍片前我哋。嗰樣嘢俾你知啊，可能你都未知啊。咩啊？呢度對出咧會有一個水上活動中心啊，可以有爬靚仔啊，可以話租嗰啲風帆啊玩嘅應該。哇！一路落車啦，哇！已經過咗10分鐘啦，原來。嚇！即係你頭先話一咪因為落斜段咧，佢比較長。我諗落斜段係佔咗2/3啊。啊？咁即係代表而家仲有幾多啊？而家仲有200米到嘅就好快啊！好，加油！我而家要整一整個腳，所以我而家唔會行得咁快。即係唔快得啊！而家我而家唔快得啊！攰啦已經。我頭先踩咗好耐啊！係嘅，嗱呢個我做證人。喺你嚟呢度起點之前已經踩咗1個鐘。一有多啊！已經踩咗1個鐘。而家呢個挑戰都要多你15分鐘嘅啫。你咁後生得嘅。你擔心，所以你擔心呢條片長。你咁後生冇問題啊！我就問啲，你就唔好講啦你，我驚你講錯嘢啊！好，順便介紹下呢個康城嘅海堤灣樓啦，誒唔好成日掛住海堤灣。係啦嗱，左手邊呢個就係正成日提住嘅海堤灣，呢個咧就係叫做中間呢個咧就 Sea to Sky， 咁啊都係有海景啊，有遠景啊！啊呢個喂呢個啡色嘅咩咧喂？係咪唔知 LP 幾嗰啲嘅可能係 ？anyway 啦，唉呢啲我都唔熟啊。講翻個挑戰啊！我哋就喺將軍澳嘅 Top Point 嗰個中心。喂，前面限速50 km 喎，per hour 喎，見唔見到啊？唔係你啊，你踩到50你就勁啦。我唔會啊！係啊，限速50啊，for 啲車路啊。火車啊，好多火車嘅而家。天公造美啊！我哋呢個挑戰順利完成啊！順利同我估計差唔多，我估你10幾20分鐘，你真係要10幾分鐘。我哋好似見到終點喎。係啊，快啲啦！唔使，安全最緊要。前面有個路牌，咪有個限速50嘅牌，嗰個位置就完啦。因為嗰個位置就應該係跨海段嘅最尾啦。覺得呢條片可以做其他咧，即係有任何頭先都有講過啦，有任何建議嘅話 comment 啊嘛。CLS 啊嘛係咪啊？係啊。Like、share、comment、subscribe， 好少講啊！成日咧，你見我唱歌嗰啲咧，真的愛你啊，不在人時啊嗰啲，全部都係 like 記得咧，同埋 subscribe 話跟住翻就仲有 comment。你留啲嘢俾我講㗎嘛係嘛？如果佢哋冇嘢講。哇！呢架車好嘈啊！呢架車好嘈啊！呢架車真係車路嚟喎！最後30米啊！
加油加油加油！不如衝啦好嗎？衝點啊？呢個？踩快啲咪叫衝咯。哎呀，我踩唔到咁快係啊！安全第一啦。我影下你個辛苦樣先。唉，扮你都扮下。呢個唔係辛苦樣，呢個係食風樣喎。哇！大家好做咩啫？好，搞掂。好啦，停。完成咗呢個挑戰啦。如果中意我哋 channel，記住 like 同埋 subscribe 啊！仲有 comment 係一定㗎呢個。好啦。唔係，仲有啊！如果咧覺得呢條片可以做其他，即係可以多啲做，唔係，不如咁講。如果呢條片有30個 like 咧，我咧就會拍下一次㗎啦。哇！你識玩呢啲啊？我梗係啦，如果唔係我冇 like 㗎。哦，好啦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哋已經行晒呢個跨灣大橋海嘅部分，頭先就喺嗰邊踩過嚟細橋啦。同埋我想補充翻少少嘢嘅，就係咧，你哋知唔知嗰條跨灣大橋係幾多號通車㗎？即係幾多年幾多月幾日嘅幾點鐘？就係頭先上網查過啦，係2022年嘅10月11號嘅8點鐘。如果你哋認同嘅話咧，就 like；如果你哋覺得唔係嘅話，就係 comment。如果你哋覺得兩樣都唔知咧，就做晒3樣嘢。CLS 咁啊？係啊，做晒3樣嘢 CLS。你都幾識呃 like 嘅喎。梗係啦。好啦。